喂，其實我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整呢個老手嘅機關。啲老手咧，人哋啲老手咧一見到呢個壓力板咧，就以為咧肯定會整爆 TNT， 行咗入嚟之後唔覺啊，之後會發覺前面有啲壓力板之後就肯定係會有 TNT 炸死佢噶。不過其實唔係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入去俾你睇睇。呢度相當之可疑，呢一個肯定會引爆 TNT 嘅，肯定咁可疑嘅地方，肯定係咁。誒，冇嘢嘅，冇嘢嘅，係啦，就係咁樣跌咗落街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會跌咗落街噶啦，跌咗落街之後你就暈。好啦，我攞翻嚟。其實我後面放嗰啲壓力板咧，都係會引翻前面嗰啲活塞咧，整翻。我用嘅活塞係唔係黏性活塞，係普通嘅活塞。呢邊就有嗱，而家落去俾你睇啲紅石係點嘅啦，信號。其實一切都係由呢一個壓力板引起嘅，係啦。即係你踩咗壓力板咧，呢度就有一個6秒嘅計時器嘅，一嚟到呢度之後即刻計埋呢啲咧，即刻開咗佢噶啦。嗱，呢邊係慢啲嘅，呢邊就我推翻咧本身嗰啲活塞，即係冇黏性嗰啲本身嗰啲活塞咧，推咗過去之後就推翻過嚟啦。嗱，咁樣呢個6秒計時器啦。喺呢度引過去啦，引過去之後引上嚟，引咗上嚟呢度就係一個快速嘅機關啦，咁樣。嗱，呢邊就係嗰個壓力板啦，壓力板推過嚟之後又引翻晒全部噶啦，係咯。其實我真係諗住引翻呢個第一個嘅，但係因為呢個連住咗，我冇計啦。係啦，好啦，之後俾你睇下另外一邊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紅石中繼器啦，開到最盡啦，開到最盡就最慢啦。呢度有一個減速嘅，好煩。呢個又係減速嘅，呢個就係推翻去原本嘅位噶啦。係咯，呢個推翻原本嘅位咁樣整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教大家點整啦。不過我今次整就唔會裝飾，裝飾係靠你自己。我裝飾都整得好樣衰啦，咁樣放一個咁樣啦。你之後你任意高度都得嘅，不過你要放高少少咯。如果唔係你啲紅石機關咧會一係就整到好低，一係就會咩咯，係咯。咁樣放高佢啦，咁樣搭高佢，好似咁樣樓梯式咁樣搭高佢。又繼續搭，好啦，搭到某個程度之後，你就可以直接整條路啦。喺度搭啊，搭，任意咁搭啦。因為咁我而家咧整一個會比較短暫啲嘅，不過計時器都係6秒嘅計時器啦，不過會短啲咯。個路呢度就放個壓力板喺後面呢格，而家喺後面呢一格咧就放個鐵門啦，之後就攞翻你想要搭嗰個同一樣角啦，即係呢個咁樣，呢個搭過嚟啦，呢個。放唔到啊！放一格啦，呢放紅石啦。咁我會整兩邊嘅，一邊就係會負責推開佢，即係另外一邊咧就會推翻埋佢嘅。整呢度
度咁樣放一格，呢度放多一格，或者呢格佢啦。呢邊都係放個紅石先啦。好，咁我過去隔離嗰邊啦。就呢度啦，之後落嚟咁樣連住佢，加長翻上面嗰條路先。好啦，加長咗啦。之後咧，我下面咧連住個同樣嘅綠鳥計線器啦，都係。咁樣呢邊咁樣連住佢。對先，既然咁樣，我做咩搭呢度？嗰度會連住。咁樣呢度咁樣搭啦。之後呢度放得格，呢個就係我比較細型啲嘅，因為拍片嘅關係，所以我會整嘅細啲嘅。不過我都係整綠鳥嘅。呢度放一格，喂，連住佢。喂，放唔到啊？咦？我樣放喺度啦，呢個就放。之後喺呢度睇先，睇先個綠鳥計線點整啊？我知啦。呢度就放一格啦，兩格。三格、四格啦，紅石中計起啦，之後就係紅石中計起咧。因為綠鳥嘅關係，呢啲全部開到最慢㗎啦。1、3。我落去，咦？點解開唔到接進嘅？喂，得開到接進啦。好啦，之後繼續放。好啦，呢邊都係咁樣繼續放啦，都係。得啦，之後呢度。放架紅石啦，即係呢度放多一格啦，呢度放兩格就係一個綠鳥嘅計時器啦。咁樣呢個係綠鳥噶啦，綠鳥咧，綠鳥就呢邊放格紅石啦，之後呢度就放中計器啦。咁樣就綠鳥噶啦，之後你連住佢，之後放啲活塞啊，咁樣嗰啲就係噶啦。而家放埋啦。我計過應該啱啱好係綠鳥，差唔多應該係啱啱好綠鳥。如果你想知紅石模組點樣 download 嘅話，就睇我上一條片，因為上一條片都有噶。係啦。喂，點解攞唔到嘅？喂，得啦，攞到。即係我搭前佢。咁我而家咧就係整一格